呢個練習叫 flutter kick。咁我哋會先平躺，我哋嘅膝關節咧可以伸直，亦都可以屈曲。好，我哋會用我哋髖部發力，將膊頭微微升起。呢個係一個開始嘅動作。咁我哋下背咧要 make sure 係貼近地面嘅。然後我哋運用我哋腹部同埋髖屈肌群同時發力，左右交替進行呢個髖屈。然後示範一下直膝嘅情況做同一個動作。直膝咧嘅強度會相對大啲嘅。常犯錯誤就係我哋會出現一個弓背，同埋幅度太大，微微就可以㗎啦。最後一個就係我哋準備嘅時候咧，我哋會用嗰個條頸嘅力咧，戳個人上去。咁我哋可以運用我哋咧雙手將個人升起，然後再鎖實個腹部。